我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下我點樣咧係將啲餡咧就係包落個麵團入邊啦，而係令到佢焗完之後咧就啲餡冇咁容易咧係會走出嚟嘅。因為以前我自己亂咁包嗰陣時咧，就焗完之後咧啲汁啊啲剩咧就會好容易會走出嚟。咁我用咗呢個方法之後咧，就覺得都唔錯喎，都幾好喎。咁睇下大家覺得 O 唔 OK 啦。咁咁開始啦喎。咁依個咧就係意法之後嘅。咁跟住就喺攞少少粉啦，少少都已經夠啦，好少就已經夠，即係只要你手好似你 feel 到有粉嗰個粒粒喺度就已經 OK 嘅，輕輕咁拍佢啦。咁呢個包法咧就我就冇用到個 rolling pin 嘅，就咁用手拍扁佢，即係等啲空氣拎走佢啦，拍到佢差唔多啦。咁你可以喺側根呢度撳多幾下啦，等佢側根呢度咧係薄少少。咁呢個包法咧包完出嚟咧焗完出嚟咧應該係話佢嗰個餡咧就都會係保持喺個包嘅中間，就好少話會側埋一邊啊，或者喺底啊喺個頂度。特別係你即係你食嘅時候，你唔會嗰啲嘢係側埋一邊咯。咁就鏟起佢啦。咁頭先就拍呢邊嘅，咁而家我哋包咧就包喺個底嗰邊。咁你見我每次咁樣咧，即係喺度攞少少粉就已經夠啦，就唔使話攞喺度倒出嚟好多，咁我就冇咁樣嘅。咁我今日包嘅咧就係個 cream cheese 嘅波波啦。咁我入邊就撈咗少少嘅朱古力粒喺度，咁就將佢就擺喺正中啦，叫做係。咁你覺得佢黐黐地咧，就又可以攞少少粉啦，就咁樣。嗱，咁跟住咧你就開始包咯喎。咁我就會係將呢度打對咧，對面咧就拎埋一齊先。咁跟住包完就咁攣咗之後就變咗係咁樣啦。跟住就呢兩邊咧又係咁樣做。咁你就見到呢度有4個呢啲窿窿啦，咁我將佢攣一攣佢啦。跟住就將佢呢啲位咧就係咁將佢全部擺喺中間。咁去到最後咧，我就會係用呢一個位啦，呢個雞髀呢個位咧，就將佢係輕輕咁樣，將所有麵團咧就係集中埋喺中間嗰度攣翻實佢。咁如果你手係太多粉咧，佢就好難會黐嘅，所以唔使話擺好多粉。如果佢就唔黐咧，嗰陣時就會係焗完之後就會爆開㗎啦。咁攣到佢差唔多咁樣咧，就整翻靚仔佢啦，整翻佢一個波波咁樣，咁就叫做完成啦。希望大家鍾意啦〜